呢個就係我哋喺長洲嘅度假屋啊！你俾咗按金出嚟啊嘛？咁我每人打翻廿蚊俾你哋，係嘛？而家唔使唔使啊！你買嘢食嗰陣時，係咯。好凍啊！你隻手。啱去完廁所先。嚇唔係應該熱嘅咩？你啲料？你係咪腎虧啊？腎虧會攞冰尿嘅咩？冰尿。咩住？冰療人。哦，冰人。咁呢個就係露台啦，露台就係咁樣嘅。其實呢間好細嘅啫。咁我撩你叫聲，全部係咪氹咗個寒？我忍唔住想笑，喺度打我吹。行企企咁樣嘅。夜晚唔好咁嘈。你哋嗰陣時叫骷髏石都係咁㗎。我停啦！哇，陣間係咪要沖涼啊？陣間係咪真係入邊㗎？喺翻地盤啊！你係咪拖鞋啦嗰度？哇！好犀利！我酸近我啲拖鞋先。點解要酸嘅？有警察一大班警察。邊度啊？咦頭先見佢哋話好有型啊！咁高嘅。係咪要住長洲嗰啲住手喺呢度㗎？咦頭先你哋唔係嗰邊嘅咩？咩嘅？唔係好怕佢哋啦。佢可以告你㗎，藐視差人。藐視差人。哇！你有冇沖廁啊？我頭先係我搽藥膏啊個嘴。啲搽藥膏使乜咁秘密啊？你係咪何曉欣啊？我要對住塊鏡搽，咁對唔準個位啊！唔好成部段片都講何曉欣呢個名啊！可能有機會睇到佢啲片。咁真係唔知啦。我哋只要大家保密，佢就唔會留意有一段片。我哋一見到警察咧散步。有警察咩？有啊。再單車。哇！你做咩孭褲勞嘅？你帶相機啊？我攬住仲辛苦咯，想。咁啊係。你想講啊嘛？好醒啊！我已經放低咗好多嘢。係咪好醒啊？揾到兩個袋啊！冇錯。你最醒。我好醒啊！係啊，何欣溝你啦。算嘛？唔可以你知我咁醒嘅。何曉欣好似都曾經同阿康個妹有啲嘢嘅。阿康個妹係 B 嚟㗎。即係佢唔係有嘢嘅，佢有同我講過話，即係覺得佢唔差咁樣咯。哇！佢真係，喂，佢咪想即係融合我講呢啲説話，就覺得即係特登講俾我聽，佢個妹係咪勾引你啊？其實係啊。我有話佢阿妹對佢好好咯。係啊，即係特登要嗰經常講出呢啲説話。一個意思係咩？其實我想問你佢擴大佢嘅喂，佢要勾引對象。性愛圈子嚟嘅。佢遲啲會咩啊？介紹豪仔俾佢識啊，係咪？豪仔邊個？阿豪。攣啊！我啲同事嚟嘅。我哋連你錄緊都要講得同一時。係啊。我哋好可悲。爆料片，爆料片。好大風喎呢條。